又譬如教會有個弟兄嚇，今次咧佢行過好似睇唔到你嘅嚇，咁咧就一直咁就行咗過去噶啦嚇。咁咧你心裏邊會點諗咧嚇？你會點諗咧？嗱，好多時候咧，我哋就會係諗歪咗嚇，從負面嗰度嚟到諗嚇，佢目中無人喎嚇，佢當我透明喎嚇，當我冇到喎嚇，咁都得嚇。平時好好地嘅喎嚇，見到面打招呼講幾句説話，今日招呼又唔打説話又唔講，咁算乜嘢啊嚇？咁咧就好多時候咧就會好多問題就產生。如果你能夠從對方嗰個嘅角度嚟去諗下或者話從另一個角度嚟到去諗下，可能佢諗緊嘢冇睇到我啦或者話佢而家趕時間，佢唔方便啦好多嘅可能性，你唔好一下就從負面嗰度嚟到去諗，你要設身處地嘅。如果你自己有時你都會咁樣，因為趕時間，所以冇辦法停低同人打招呼。所以我做牧師呢，我以前我行嗰條走廊出去教會嘅停車場呢，有時我行好耐㗎。點解行好耐呢？因為見到人就要同人打個招呼嚇，見到人又要同人打個招呼，免得佢覺得我當佢冇到嚇。所以我啲細佬哥呢，經常坐喺架車度等我呢。我去到架車呢，佢哋就會有啲埋怨我係最遲出嚟嘅，冇辦法啦，就係有時怕弟兄姊妹呢會諗得多咗，所以當我哋要做一個有愛心嘅人呢，我哋多喺人哋嘅角度同埋場合嚟到去想事情，咁咧人際關係呢就會比較和諧。愛係不求自己嘅益處呢，第二個實踐嘅原則呢，就係付出而不求回饋。咩叫不求自己嘅益處呢？即係話你做咗一樣嘢喺人哋嘅身上，你唔希望能夠有回饋。呢個我相信呢，弟兄姊妹你都承認。如果你讀聖經呢，呢個係最高層次嘅愛。最高層次嘅愛就係愛而不求自己嘅益處，愛唔求回饋，唔求回報。主耶穌曾經講過，佢話要愛你嘅仇敵，為逼迫你哋嘅祈禱。然後佢話：你們若單愛那愛你們的人，有什麼賞賜呢？就是稅吏不也是這樣行麼？你們若單請你弟兄的安，比人有什麼長處呢？就是外邦人不也這樣行麼？每個人生落嚟呢，其實我哋就知道點樣去愛。我哋愛乜嘢呢？我哋愛嗰啲愛我哋嘅人。呢個係我哋生落嚟嘅一種嘅本能嘅愛。但係如果要我哋愛嗰啲唔可愛嘅人呢，我哋心裏邊會有不甘嚇，我哋唔習慣。實在講咧，愛仇敵係好難。點解基督教特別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佢可以令到做到一個地步，就係愛仇敵呢？就係佢嘅愛係唔求回饋。當你有呢一個嘅咁嘅一個觀念嘅時候呢，你就可以愛得比較容易一啲。今日我哋好多時候愛人呢，我哋會諗下愛完佢之後，咁佢記唔記得呢？咁佢會唔會有啲利益嚟到去回饋俾我呢？以後佢會唔會對我好啲呢？如果佢以後對我唔好嘅時候，我就唔會再愛佢啦。我哋嘅愛好多嘅條件，好多嘅如果，好多嘅所以嗱，呢個係世界人對愛嘅一個詮釋。世界人對愛嘅一個詮釋呢，就係佢要公平，公平。有一次呢，我睇一篇嘅文章呢，嗰個題目就係愛裏沒有公平，愛裏沒有公平。如果你要愛呢，你就唔好講公平；如果你要公平呢，你就唔好愛。呢兩樣嘢唔可以合埋一齊嘅，合唔埋嘅。如果你要我講愛又要講公平嘅話呢，有時屋企呢家庭就可能成為一個法庭，大家要講公平講理講合宜。但係好多時候
愛係唔會據理力爭，愛唔會將屋企變成一個交易嘅場所，愛就係付出而唔求回饋。我哋喺美國呢，好多時候細佬哥呢就18歲呢就要出去讀大學嘅。喺美國嘅一種嘅環境呢，多數啲細佬哥呢就會出去，然後去到大學嘅嗰個宿舍，然後呢住宿喺埋嗰度。所以呢，我哋做喺美國嘅父母呢，我哋有18年可以盡我哋養育嘅呢個機會。如果18年之後仍然嗰個細路仲係留喺你身邊呢，你就有 bonus 有多幾年可以嚟到去再繼續嚟到去教導。但係到18歲之後，你都好難教㗎啦。你喺18歲之前唔教呢，你18歲之後呢都好難教㗎。譬如話一個細佬哥呢，佢18歲嘅時候要離開屋企啦。有邊一個正常嘅父母會咁樣同自己嘅仔講啊？話仔啊仔我哋辛辛苦苦都養咗你18年咯，咁你而家要出去啦，以後你讀完大學啦，出嚟賺錢啦，趁你未入大學之前呢，我呢希望你呢簽翻份合約好唔好啊？好簡單嘅啫，就係呢。爸爸媽媽養咗你18年，咁你答應以後養翻我哋18年啊！嗱，呢度簽名簽咗先走，好嗎？嗱，有邊個正常嘅父母會咁樣嚟到去對自己嘅兒女呢？有冇啊？有我都話啦，100歲唔死咧都有新聞聽啊！呢個世界咧有好多。即係被扭曲咗嘅一啲嘅人嘅心靈，可能佢有時乜嘢都可以做得出嚟嘅，但係好多嘅父母佢哋唔會咁樣做。點解呢？因為父母嘅愛好偉大，佢哋付出而唔求回饋。有啲父母都係想有啲回饋嘅，但係其實呢，你知唔知啊？啲父母親好容易氹。好容易氹嘅啫，你呢時不時咁打個電話問候下佢一年咩特別日子翻嚟探下佢買翻啲手信有時賺到錢咁請佢食餐飯咁咧佢就已經好開心噶啦，係咪啊？我哋中間可能有好多人做父母你會有一種嘅咁嘅感覺就係。當你嘅兒女有少少反應呢，你已經係好滿足㗎。我記得呢，我嘅大女呢，入大學第一年之後呢，佢就寫咗一封嘅謝卡返嚟。佢封謝卡係咁講，佢話：爹哋媽咪，我好多謝你哋俾我一個好快樂嘅童年，因為我以前唔知嘅。但係咧，我嚟咗大學喺我嘅宿舍裏邊咧，有3個女嘅同伴同佢一齊喺嗰個嘅宿舍裏邊。佢話3個都係從破碎嘅家庭出嚟嘅。咁我以前咧覺得即係好自然啫屋企有一個健康嘅關係父母對仔女有一種嘅愛係好自然、好正常。但係我出咗嚟之後，我覺得唔係。所以咧，我而家先體會我係幾咁有福氣嘅人所以佢話我要寫返封信嚟，多謝你。我同我太太一齊睇住呢一封謝卡，其實係一封信嚟嘅。咁咧，我睇到最後咧，我眼中就濕濕地啦。咁我一睇我太太咧，佢嘅眼咧亦都充滿咗淚光。咁然後咧，我就同我太太講，我話養呢個女養咗18年收返呢封信都抵啦。